Take two，take two。點解會冇錄㗎頭先？我哋又嚟到呢個地方啦。介紹下先，呢個係我今日帶嚟一個千辛萬苦，係啊，得到佢時間嘅一個音樂人。冇咁講，辛苦啊，曾小姐揸車。係啦，我哋今日咧闖過呢個禁區，其實係有申請嘅嚇。嚟到呢個大澳啦，我哋開車入嚟啦，唔係搭巴士。咁咧就係為咗同阿 Leonard 傾下我哋呢輪合作嗰3首音樂嘅。暫時我哋合作咗3首，係啊，亦都為咗飲杯靚咖啡啊。係啦，同埋一個好咁靚嘅環境。你有冇講我哋大家喺邊度？我哋而家？我想講咗個甜品先，呢個係同啱啱我哋點咗個 Tiramisu 好正。呢度係呢度係喺大澳呢一個 cafe，呢個禁區就喺大澳啦。咁平時我哋係搭巴士，今日我哋即係開車入嚟好開心啦。咁星期1至5冇乜人可以靜靜地傾下偈。最嘈係我。係啦，佢話最嘈係佢，因為本來呢個 cafe 係有音樂，而家冇買添。係啦。咁我哋傾下我哋點樣識嘅少少咯，好嘛？我哋有個 common 嘅朋友啦，做開 animation 嘅啦。咁我都係，佢都係我 common 朋友，即係我啲音樂朋友嘅 animation 朋友。咁有一次我演奏會咧，就大家都嚟睇。咁睇完咧，啲 animation 朋友就叫咗佢哋啲 animation 朋友嚟咗咁樣樣。咁結果後來大家一齊玩啦，咁呢個 common friend 又出現。跟住其實都好多 common friend 嘅，原來我哋發現。係啊，原來我哋音樂圈入邊所有識嘅人都係共通嘅，即係你識我都識嘅。即係證明呢個圈落去都係嗰幾廿人嘅啫。冇錯，係啦。咁咧當然佢哋全部都係啲高手啦。咁係啦，咁我呢就好開心，因為呢個 project 咧令到我有機會咧同啲即係識咗好耐但係冇機會合作嘅朋友一齊做嘢啦。係啊，好開心呢件事。係啦，所以即係我覺得賺得最大嘅，即係對我嚟講呢個 project 賺咗最多咧，就係可以有呢啲經歷啦，同埋同啲好高手朋友唔高，請教多啲。好低嘅就係啦，咁我哋前嗰幾輪好似1個月前啊，有冇啊？差唔多咯。1個月前係啦，咁點解我揾 Leonard 開始一齊合作咧？咁因為呢輪咧，我本來即係呢個 project 都開始做一輪啦，咁我已經同唔同嘅即係音樂人開始一齊合作嘅。咁但係突然之間咧，因為呢輪疫情啦，跟住之後突然間開翻啲演唱會咧，大家哇一窩蜂要全部屋橋牌走緊埠。係啦，個個都唔喺個地度嘅，咁就話喂，因為我未做得切喎個音樂咁樣，咁我哋有啲咧就晾住做得一橛咁樣。加埋我又有少少揾你拉琴咧，本來。係啦，咁啱啱 Leonard 咧，佢又揾我想做一個廣告嘅，係啦，咁我就已經傾緊話，你嚟緊要拉 cello 要揾我啦，咁傾傾下，喂係喎，不如 Leonard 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咁我就喺呢個期間就好論盡。唔緊要NG。咁啊，我剪咗佢。係啦，咁喺呢個期間咧，咁我就邀請阿 Leonard join in 我呢個《火柴時刻》嘅 MV project 啦。咁佢一聽到咧，就即係仗義出手就應承咗。好玩，因為我平時其實唔係聽得好多即係呢一類嘅流行曲啦。咁我覺得係一個新嘅 experience，因為我仲用一隻好 fresh 嘅眼去睇一啲好舊嘅歌，其實好笑喎，我覺得件事。其實我都係嘅，係，即係我成日覺得流行曲我就由初歌。你直頭係細個添啦，啲歌直頭係你上一代㗎啦添啦。咁又唔係咁樣講，只不過其實我係真係自己渣啊，即係少聽啊，應該要聽多啲嘅，係啊。咁其實流行曲，即係其實應該話呢個世界音樂太多，你聽唔晒啊，但係你都係有限時間想聽多啲咯。我都而家努力學緊。我音樂係冇分咩種類嘅，其實只有好聽同埋唔好聽，就係咁簡單嘅啫。即係如果要分種類就好細㗎啦，分到係。我哋做，尤其是我做配樂啦。咁我好多時都會係咩嘢類型嘅嘢都會接觸嘅，其實。咁可能流行曲啊，無論呢度有 rock 啊，又有 jazz 啊。Punk、hip hop 啊，乜鬼嘢都會有啊，classic 都會有，所以亦都好處就係話你會個眼界希望大啲啦，係咯，咁可以試下唔同嘅嘢啦，每次都學到少少新嘢啦。其實咧，我覺得 Leonard 咧好 flexible 嘅，佢睇音樂咧同我應該係好唔一樣。係啊，好笑嘅，有陣時佢留言俾我咧，佢會唱埋出嚟。咁我有一日屋企食飯咧，我就撳咗你把聲，笑死我屋企人。笑爆！係啊，好笑，因為佢一路講就一路唱咁樣。咁講俾我聽，你知唔知啊？係啊。咪我唔知點樣講俾你聽啊嘛，我唔可以講啲音符俾你聽噶嘛。咁最簡單最快嘅方法就係錄緊音就係
唱出嚟啦，呢個就點，嗰個就點。即係好似嗰次我啱啱，因為呢輪我好忙啊，上個星期我連續拍咗2首歌咧，都係阿 Leonard 做音樂嘅，咁就係我啱啱拍完，隻白鷺飛過嚟啦。咁樣咧嗰日啱啱拍完聖誕節，即係下個星期出街嗰首歌啦。咁咧佢就其實就講緊今個星期要出街，即係今晚要出街嗰首世界盃足球嗰首啦。咁佢打電話俾我，我拍完啱喺停車場仲未撈晒啲嘢上，我打聲聽個電話就話：喂，嗰首歌其實入邊得一個旋律㗎咋，冇嘢歌裏邊。咁跟住佢就，但係我哋破解咗係點，用啲 brass 我好興奮，我聽佢講嘢嗰陣時。因為嗰隻歌其實係一個韓星，咁講都係咩歌㗎？可以。一個韓星同埋一個即係當地嘅阿拉伯人咁啊合唱嘅。係。咁但係個韓星其實唱嚟唱去都係嗰句嘅啫。咁我諗你咁玩法咪好悶？係啦，死啦，冇歌詞喎，曾小姐呢邊打提琴就全部都係嗰個音，不斷玩嗰兩個巴。一句咁樣。不如揾啲 brass 同佢和一和，咁又好似都啱喎，都啱。咁啊代表咗啲 chorus，代替咗啲 chorus 咯。配樂就真係好多係 arrangement 上高要諗呢一啲係咪？因為佢音樂如果重複係好聽，個旋律好聽，但係我哋唔可以淨係聽個旋律就夠㗎嘛。唱歌唔同嘅，唱歌同埋流行曲係要洗腦啊嘛，所以就同一句聽30次係冇問題嘅。同埋佢有歌詞唔同㗎嘛，但係你拉就即係悶啲咯。我哋 instrumental 玩器樂咧，哇聽到重複再重複，咁我哋就好困局啦，好似俾人鎖咗入邊，因為個 range 又係嗰度。臨我嚟陀啊！臨我嚟陀。係啦，咁但係重複再重複，咁我究竟點樣去發展嗰件事咧？好似好頭痛。高高低低，高高低低咁咯。咁我嚟緊今晚大家睇一睇，係啦呢條片出街，可能個音樂已經出咗街啦。咁其實呢個世界盃又係好趕啊！一個星期內，點解咧？我上個星期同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去食飯，佢話：點解你要做？點解你唔做呢個世界盃啊？我係喎，佢話，但我話就嚟完啦喎，佢話仲未完，18號先完。今年嘅世界盃係零舍快嘅，我想話俾大家知。平時係會玩耐啲嘅，今次係濃縮咗，因為係喺季中間嚟開始踢啊嘛。所以係比平時我哋世界盃平時係可能玩成個幾兩個月噶嘛。同埋今年大家匿喺屋企睇係咪啊？都唔會去酒吧或一齊好興奮，好似冇咗一個半夜3更。係咪因為夜得滯？可能今年又係啦，個時間啊嗰樣嘢啦。即係睇波，我硬係覺得一大班人睇開心啲嘅。今年冇直播啊嘛 ，TVB 又冇咩直播啊嘛。同埋即係疫情好多個習性，大家匿咗。習慣咗。我哋匿咗喺屋企一段時間，因為而家出嚟傾下偈、曬下太陽，哇！都已經好難得啊！超級開心啊！係啊，跟住講下。其實今日冬天12月中，我哋咧着緊 T 恤，呢度個太陽幾舒服。上個星期拍呢個聖誕歌，真係31度，30嗰日真係天公造美。所以全球暖化係真實嘅。係香港嘅夏天。大家愛個地球。係啊，因為 Mariah Carey 首歌咧，每年12月都想榜首咁滯嘅，今年又翻嚟啦，Billboard。咁樣咧，佢嗰個我幾驚你叫我做 Last Christmas 啊！唔好，係啦，咁犀利啊！你諗到呢樣嘢，creative 嘅 blood 又出嚟啦。咁咧佢嗰個 MV 就係喺雪入邊噶嘛。我嗰日熱到咧，係太好笑。咁 Mariah Carey 嗰首歌咧，你做嗰陣時有啲咩？你係第一首同我做，唔係你第一首做喜氣洋洋。我哋啱先講喜氣洋洋，嗰個for 1月嘅。係嗰個春節嘅，我哋先講咗聖誕。我哋調翻轉嘅，我哋呢好似反轉咗，係 Tenet 咁樣調翻轉嘅時間。倒序。係。其實嗰隻歌就 straightforward 嘅，但係唯一嘅難度咧，佢開頭有一段，嗰段嘢係阿 Mariah Carey 佢自己自由拍子咁樣唱嘅。咁但係我哋用 MIDI 去做嘅時候咧，就不能自由拍，寫唔到個譜出嚟俾佢睇。咁其實結果都係寫唔到個譜嘅。咁所以嗰段結果都要辛苦咗你去捉摸咗好耐嗰個拍子，究竟是如何？其實我後來咧，即係 Mariah Carey 首歌，我係學咗嘢，即係我係真真正正，因為你知我自己個 training 又慣咗，即係或者我工作嗰個需要、被需要咧，都 form 咗我一啲習性出嚟嘅。咁突然之間開始做一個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咧。即係呢個情況咧，我就覺得我拉出嚟唔似嗰件事。結果咧，我就聽佢講咗一句：你自己中意點拉咪點拉咯咁樣。你做咩要睇譜你啊？咁
我心諗點可以自己亂嚟咧？唔 work 嘛，同個音樂底黐噶嘛。後來咧我就揀咗一啲即係一定要對嘅，其餘嗰啲嘢咧我就不如去睇下佢唱咩啦。我就真係跟住佢模仿一個人真係去唱，同埋佢嗰個歌詞係邊粒音係講緊乜嘢，咁樣去試下做，有啲人性咁啊就。你不嬲冇人性嘅原來，而家先知添。不嬲有理性，今次係啦，今次咧比較再自由啲啦。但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嚟嘅，係咪啊？因為我係從來唔寫譜嘅人嚟嘅，係啊，即係我係好勉強可以睇到譜，寫譜啊對我嚟講係一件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嘅事。係啦，我係慣咗就係聽就彈，聽就彈嗰隻嚟嘅。我理解。係啊，咁就變咗都係一種學習啦，因為你同唔同嘅人合作，大家有唔同嘅工作方法啦。咁好彩，都我哋都搞得掂啦。最後嚇經歷過千辛萬苦。我又經過呢一樣嘢學打譜，好少又用 MIDI file 可以去試下做啲譜易少少咁樣，我又要重新學一個新嘅 software。咁總之都係開心嘅。係啊，我啲記譜嗰啲嘢已經還翻擺俾老師啦。同埋咧呢首歌真係神奇嘅就係，你知 Mariah Carey 會高音叫完之後，好似坐呢個過山車咁上上落落咁樣。佢咧就將啲音咧就全部寫晒出嚟嘅。佢個過山車咧，所有經過嘅音符咧出現咗。其實係唔需要㗎係嘛？但係你知你大提琴嘅手指篤同人嗰啲咧係唔一樣。你話俾我知嘛？唔係要嘅，但係咧咁，所以咧我咧就冇跟足份譜。你隻歌啊？有咩嗰隻歌？係啦，冇跟足譜。係啦，係喎，唔係啊，我冇玩呢首啊。有無間道啊嘛。係喎，唔係頭先因為聽唔清楚。環境聲。係喎，呢個邊個唱？我哋翻嚟呢個先。唔好意思，我係咁跳嚟跳去嘅。一聽到音樂就大家黐咗個音樂度添。講咗邊啊？係啦，即係人性化啲。係啦，我發現其實真係，我其實因為下個星期先出街，我仲想再錄。錄個咯。即係我再反思一下，有啲嘢即係拉到好足咧，好 technical 可能。就反而唔好聽。係啊，我不如重新再有啲位有自由度咧，我不如又嘗試下，我都唔知出嚟會唔會好咗㗎。其實一定要係你自己個演繹，我覺得。我已經係。係你自己嘅演繹，係啊，因為但我冇辦法喺 MIDI 度去扮到你嗰啲技巧啊。我知，我唔會因為你個 MIDI 去抄你，我完全離開你嘅。但係畢竟你個譜寫咗係，我都諗緊啲音符都有 meaning，究竟係咩？即係你個腦入邊諗緊咩㗎嘛？即係我睇完你嗰堆字之後，即係啲音符之後，因為佢唱佢都係好自由、好 free 咁樣嘅。係啊，所以其實嗰陣時得嗰一日，我去錄音嘅時候已經即係要拍啦嘛，你明唔明嗰個期係啊。咁我去錄音嘅時候其實未消化成件事嘅。咁之後中間又塞咗一個即係世界盃嘅音樂做完啦，而家咁啊再。所以其實應該最早揾 Last Christmas 咪唔使咁煩啊。唔得，明年都要有聖誕，係啦，唔可以即刻 last 嘅呢個 just。同埋嗰隻歌好悶，聽咗100萬次啊！太多重複係嘛？不過我又而家翻轉頭諗咧，其實經典嘅即係音樂咧，簡單係正常。Pop song 尤其是係啦，最經典嘅永遠都係4個 chord。哦，係啊。仲要係最 basic 嗰啲咁樣。F 啊 G 啊 C 啊落嚟去就係呢幾個 chord。因為嗰件事係個目標係讓人聽得明，係啦，就唔係讓你拉得有幾犀利，或者你演出得有幾犀利嘅。其實音樂就係咁簡單，即係好似我哋食嘢咁咯，食嘢咁咯，你可能篤串魚蛋係最好食嘅。係啦，即係嗰個感受過程。係好簡單嘅，唔係一定要去米芝蓮先至好食嘅。對。我哋仲有一首未曾錄音嘅作品，係啦，我反而係第一首揾你做嘅音樂，因為我個腦一早已經諗到嗰個。嗰隻就有趣啦！嗰隻係我當然聽過嗰隻歌啦，即係講得㗎，喜氣洋洋係啊，當然聽過啦。但係我第一時間我就唔係去聽翻徐小鳳嗰隻，我第一時間係。因為我撳落去嘅時候就自然就見到，有隻係呢個5輪真功版。係。咁因為我已經聽過徐小鳳嗰隻啦嘛，咁我就反而我冇聽過輪真功嗰隻，我就走去撳咗輪真功嗰隻嚟聽。我就好中意嗰隻，嗰原來好似1979年㗎啦已經係。
幾多年前？40幾50年。 40幾年啦，即係45年啦，差唔多。但係嗰時嗰啲嘢就全部都係真嘢，嗰啲 funk 係好得意，有少少 funk rock 嘅感覺。咁我話不如跟呢個玩，唔好理。我問咗一個好傻嘅問題，哇！嗰個係咪 trumpet 啊定係咩？係咪個 bass？我話我彈得咁準，係即係我話好好聽，我話即係啲 midi 咁，我話係咪 repeat 咗個 midi 啊？佢嗰陣時邊有呢啲嘢？未發明啊，未發明哇！ midi 嗰陣時啲 musician 真係係啊，哇！個 recording 清晰到鼻啊，嗰個 bass 好好聽咯，我好中意啊。因為中文版咧佢就好 feature 擺人聲嘅，咁佢後邊啲嘢其實聽唔到嘅，咁但係日文版咧嗰個就成個 rhythm 好強嘅。係啊，我真係好中意係啊，咁就所以我玩嘅時候都將啲聲換得佢 modern 少少啦，啲吉他輕輕重手少少啦，始終都係幫有底啦。Looking forward 啊，其實快啲想做嗰首啦已經，係啊，好後擒啊而家，係啊，咁咧其實咧呢首嘢我拍咧點解咁快揾佢做咧？因為其實咧呢首歌咧，我一諗到咧，我已經嗱嗱聲諗緊我已經諗緊點樣拍攝呢件事。我真係從來冇諗過會有朝一日會做呢隻歌。聽過幾廿年，諗都冇諗過。係咪我諗緊？喂，咁春節就嚟咯喎，我好想即係開心歌啊，唔好成日做啲即係如果啱啊慘歌做乜啱啊啫？係咪先？即係點樣可以令到大家開心啲咁樣樣？下次做兒歌。好啱聽到，佢都影響緊我耳仔。我哋一聽到歌就會吸咗過去。冇啊，因為我諗緊去揾一個，即係我諗緊全盒啊，過年嘅全盒啊，我好想揾一個廠咧，即係做呢個彩瓷㗎。咁就九龍灣其實有一個彩瓷嘅廠。咁咧佢咧就嗰間廠咧就冧到咧啲碗碗碟碟咧，得條好似圖書館嗰條罅咁，全部好似書咁樣，但係全部咧都係啲碗碗碟碟。我就好想去嗰度啦。仲有，跟住你就做嗰隻瓷器鋪入邊嗰隻大笨象，唔係，我好想拎住個大提琴，唔好打爛啲嘢，千祈唔好。係啊，但係咧，我好想攞佢個全盒啊。係啊，因為我過年咧有個全盒咧，啲朋友嚟屋企食糖嗰種感覺好好啦，大家聚埋一齊分享個好傳統嘅感覺啊。係啊，我好中意啊。咁所以我諗緊要有瓜子咁樣。係，知道收到。係啦，咁我就諗起全盒，所以我就好想去嗰度拍啦。咁跟住我又諗起即係嗰啲傳統嘅嘢，我其實得意啲咧，我個腦咧已經諗起，因為小鳳姐中意着嗰啲波波裙。其實我唔想真係去揾條波波裙。咁我就其實咧，我有一次咧去買裙嘅時候咧，咁啊嗰個女仔就話：喂，有條咁嘅裙，我話呢條裙咁北韓嘅，點解咁？我第一眼見到北韓嘅裙係點嘅？軍裝咁樣嘅喎。嗰條裙咧黑白色嘅。OK。有啲花花喺度，仲要咧上頸到呢度嘅喎。即係企領咁樣。又未企領到呢度咁樣，我真係話你咪諗住登台呢條裙有人着係嘛？結果佢話嗰日我話等緊，唔知佢炒緊嘢定點，我覺得無聊啊，攞嚟着，哇！着上身好好睇喎，但係我嚟做咩我唔知。後尾我唔小心買咗條裙。期待。係啦，咁跟住咧，所以因為嗰條裙我先諗起揾小鳳姐嘅歌。咁就過年啦，咁我個腦咧就會諗起，哇！咁我仲要去咩地方拍好咧？係啊，呢個咁嘅黐底嘅顏色，咁我就其實好想過港島揾啲得意嘅嘢嚟拍。結果咧我就發現藍屋咧點解叫藍屋咧？我好想知點解佢要叫藍屋，同埋點解喺灣仔有棟藍色嘅嘢？原來佢當年咧嗰個油漆咧剩翻藍色，係咪水務署？係咪水務署？總之係政府啦，就剩翻啲藍漆啦。係啦，咁就唔小心游咗嗰度，反而就嗰度出咗名咁樣，我就覺得好得意。因為灣仔對我嚟講，咁我讀書時期嗰度住咗幾年㗎嘛，咁我就都好想去嗰度拍嘢嘅。灣仔街坊。係，冇錯。咁當然香港島大把嘢，即係值得我哋去做太次案。我會慢慢發掘啦，咁即係逐啲嚟嘅啫。咁但係藍屋我覺得都好有趣嘅，咁我就。即係太單調啦，就咁藍屋，所以我就想特別咧將佢擺咗去過年，因為過年一定要紅色嘛，咁我就喺度即係長特別啲啦，咁所以咧就做一啲唔同嘅嘢咯。咁我就我覺得過年最重要係個心咯，所以個全盒嗰個 idea 就係咁樣出嚟咯。咁所以我嗰陣時就話，因為呢個 idea 就揾到 Leonard，哇！我真係好想做，已經嗰陣時係11月尾啊，11月中。一個月前咯。係啦，11月啦，而家12月啊嘛，咁就11月中啦，我就。即係已經熬佢話，我要聖誕新年就要拍呢個全盒嘅音樂，咁就由嗰陣時開始就同阿 Leonard 開始合作。好玩啊，係好玩嘅嘢嚟㗎。
同埋 Leonard 除咗係音樂人之外，仲係一個即係中意周圍行山嘅人，即係探索嘅人。即係呢個我哋探廢係啊！我哋一傾開咧，我一路食一路同你講雞啄唔斷咁樣。即係原來佢對香港嗰個熟悉度好多啦，所以我而家即係好期望我哋跟住嚟嘅好多嘅合作咁，同埋發掘啦，對香港嘅發掘啦，係啊！有冇嘢補充啊？我但係今日同你傾咗都極多呢3首歌嘅嘢啦。係咯，我覺得好多謝Kira 啦，俾個機會我去玩，因為其實我係慣咗係匿埋喺個錄音室度，就唔係好見人嘅。即係今日咁樣無啦啦又唔遮面咁樣就出咗嚟啦。食緊又冇打格仔，又食緊嘢咁樣樣。打嘅啦。係咯，咁都好嘅，即係等我哋出嚟曬下太陽，見下人，做啲平時唔會做嘅嘢，係好開心嘅。我諗任何人都需要離開自己個 comfort zone 咧，跳出去試啲唔同嘅嘢，見啲唔同嘅人，去啲唔同嘅地方，其實可能會有一啲新嘅體會啦。咁個人就會開心啲啦。眼界希望又闊少少啦，咁樣咯。咁我自己覺得音樂真係可以連結好多人嘅。咁因為音樂咧，我又識咗好多朋友。咁呢個 project 仲可以即係一齊做音樂，我覺得真係好 blessing。所以好感恩啊，其實係啦。咁啊，多謝。好啊，多謝你真。多謝認識。一齊玩。一齊玩。咁啊，期待多啲嘅音樂會嚟緊送俾大家啦。記得睇。好啦，我哋再傾。